呢條唔好，呢條褲，我未諗到，認真啲，認真啲，認真啲。好啦，今日嚟到呢個俾人 call out 嘅狀態，就係幫我拍片呢位仁兄，叫李俊華先生，係我好老死，識咁多年都冇乜筍嘢會應我。今日玩呢啲咁嘅 gap 嘢，喺度揾我。玩之前呢，我都會踢翻3個嘅。第一個李俊華，一定有你份。第二個李成峰，見你呢排又失戀又失業咁樣，喺屋企冇乜嘢做，係玩呢啲啱你嘅。第三個壓軸一定有佢份，我嘅好兄弟趙文旭，許燕文，自稱雞地小霸王，就係佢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準備開始啦，等我鬆下先。